最近有兩條友醜出國際，佢哋先大鬧越南機場，上到飛機又繼續發癲。呢對情侶話咗俾我哋知，寧缺莫濫。另一半嘅性格好重要，好多人都叫呢個女仔做坦克，因為唔單止佢份量勁抽，仲恐怖有力。佢喺機場一手撳住個條仔，話佢叫雞。叫雞哥不斷想掙扎起身，但喐都喐唔到。喂，你敢唔敢同呢件坦克結婚啊？你 OT 夜咗收工，一返到屋企佢就一手撳住落地下，話你咁夜返去咗叫雞啊？你點頂？就算頂到，你頂得幾多喎？報道話一開始原來係叫雞哥話坦克出軌在先，咁嘅噸位都出到軌。坦克又話叫雞哥打咗佢40拳，佢中咗40拳又仍然健在。佢喺機場撳住叫雞哥個款唔似弱勢喎，唔知邊個好抽啲啦。上到飛機佢同叫雞哥係分開坐嘅，佢同空姐講要調位，佢話我要同佢坐，佢做錯嘢，我要同佢坐。理由咁充分，梗係調唔到啦。佢即刻嚟了，期間仲推跌咗個空姐。另一個空姐同佢近乎十指緊扣，好似打失角咁。佢仲好意思問啲空姐係咪唔幫佢，唔企喺佢嗰邊？我諗全機人冇一個想企喺佢嗰邊，阻住起飛，真正阻住個地球轉。呢單嘢話咗俾我哋知，無論係唔講道理兼恐怖有力嘅女仔，抑或叫雞兼打女人嘅男人，寧願單身，好過同佢哋拍拖，傷心又傷身。